咁好啦，咁呢條片就主要講解下2025 DSE M2 第11題，佢係問緊一樣關於 definite integral 嘅嘢嘅。咁首先條問題就係咁樣啦，大概。咁然後我哋就逐 part 一齊做啦。咁首先 A part 佢係問緊一個 by part 嘅嘢嘅。咁通常嚟講，我哋求其揀一嚿嘢塞入去 D 裏邊，然後做 by part 得㗎啦。咁所以第一步我哋揀嚿嘢塞入去啦。咁通常我都會揀 e to the power 嗰啲嘢嘅。咁如果你中意揀 sin、cosine 嗰啲都冇乜所謂，其實都做到，但係會複雜少少啦。咁抄翻條題目先啦。咁首先我會選擇塞依嚿嘢入去先嘅。咁就會等於由0去到派 sin 2mx d e 嘅負 x 次。但係我哋諗下 d e 嘅負 x 次，佢係會多咗負號出嚟嘅。咁所以我哋出邊就要補翻個負號俾佢。咁然後就直接 by part 啦。就會變成咁樣嘅嘢。咁點解呢度係正唔係負呢？因為前面有個負號乘咗入嚟，負得正。咁所以呢度就會變咗做正啦。咁然後下一步我哋就會得到依嚿嘢，加由0呢度去派 e 嘅負 x 次 2m cosine 2mx dx。咁首先我哋處理咗前面嗰嚿嘢係咩先啦？咁呢嚿好明顯係0嚟嘅，但係佢依嚿係咩嚟嘅呢？咩叫 sin 2mx 呢？咁我哋就唔係好知咩係 sin 2mx 喎。其實本身喺 M2 嗰啲，即係喺 DSE 個 syllabus 冇特別提到依樣嘢出嚟啦。咁但係其實我哋都係可以慢慢試出嚟依嚿係咩嚟嘅。咁首先睇翻條題目，佢係 let m be a positive integer 啦。咁所以 m 係等於1、2、3咁樣落去嘅嘢嚟嘅。咁所以我哋就諗下 m 等於1、等於2、等於3嘅時候發生咩事，然後去試下慢慢推敲出 2m 派嘅時候會發生緊啲咩事啦。咁 m 等於1嘅時候 sin 2派嚟㗎嘛，佢係等於0嘅。咁 m 等於2嘅時候 sin 2派唔係 sin 4派都係等於0。咁你慢慢試落去都會發覺全部都係等於0㗎啦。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 sin 2m 派其實佢就係等於0。咁呢個係等於0啦。咁所以成嚿嘢都係等於0㗎啦。咁所以前面嗰嚿嘢我哋就唔使理㗎啦。咁佢就會剩低 2m 由0呢度去派 e 嘅負 x 次 cosine 2mx dx。咁然後一樣塞個 e 入去做多次 by part 啦，就會變成咁樣 de 嘅負 x 次就等於負 2m e 嘅負 x 次 cosine 2mx 由0呢度去派再加 2m 由0呢度去派 e 嘅負 x 次 d cosine 2mx 啦。咁就會等於負 2m e 嘅負派 cosine 2m 派減 e 嘅0 cosine 0啦，再加 2m 由0呢度去派 e 嘅負 x 再乘以負 2m sin 2mx dx 咁樣啦。咁一樣依嚿嘢一樣，我哋處理咗前面嗰嚿嘢先啦。咁首先依嚿嘢係等於1嘅。咁其次啦，就係依嚿嘢係咩嚟嘅呢？咁其實咪好似啱啱咁樣逐個試咁樣咯。咁 m 等於1嘅時候 cosine 2派就等於1。m 等於2嘅時候 cosine 4派就等於2，係等於1。cosine 4派等於2。咁 m 等於3嘅時候 cosine 6派都係等於1㗎啦。咁慢慢試落去，你會知道全部都係1嚟嘅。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佢係等於負 2m 乘以 e 嘅負派
減1，再加或者抽個負 2m 出嚟就會變成減 4m， 而次由0牽到去派 e 嘅負 x sin 2mx dx 咁樣啦。咁然後你就會發覺，呢嚿嘢咪本身我哋嚿嘢咯。咁所以我哋就寫翻啦，所以由0牽到去派 e 嘅負 x sin 2mx dx 就等於，咁呢度塞翻個負入去，變成1減 e 嘅負派先啦。咁然後後面就係減 4m 而次由0牽到去派 e 嘅負 x sin 2mx dx 咁樣啦。咁之後調完個位之後，就會變成1加 4m 嘅二次由0牽到去派 e 嘅負 x sin 2mx dx 就會等於 2m 乘以1減 e 嘅負派啦。咁所以我哋就會得到我哋最尾個答案0到派 e 嘅負 x sin 2mx dx 就等於 2m over 1加 4m 嘅二次1減 e 嘅負派啦。咁所以 A part 就係咁多嘅啫。咁然後到 B part 啦。B part 就係、等陣先攞部 calculator 出嚟。咁好啦，攞完部 cal 機啦。通常做 definite integral 嘅時候，我就會建議你無論睇咗條題目未都好，咁就篤翻條題目入 cal 機先，等部 cal 機幫你計完先。咁點解要咁做呢？因為通常嚟講，你計完之後，如果先篤 cal 機嘅話，咁你就因為 cal 機 gen 個答案出嚟又要好多時間，然後你等嘅時候又要等好多時間啦，所以咁就會間接咁導致你做後面啲題目嘅時間縮短咗啦。咁可能你會話咁我做後面嗰條線都得㗎。咁樣嘅話，後面嗰條做完之後，你又要 check 翻前面，然後又要篤翻後面嗰個答案，咁呢啲就比較無謂啦，嘥呢啲時間就。咁然後如果我哋喺做之前就篤入部 cal 機嘅話，即係將呢嚿嘢篤入部 cal 機計個答案出嚟先嘅話，咁我哋咪係可以喺做完之後即刻 check 翻個答案，咁就唔使嘥咁多時間咯。就唔使嘥咁多時間又揭嚟揭去，即係做完下一題，然後又 check 翻上一題個答案，咁樣咁白痴咯。咁所以我個建議就係做 definite integral 之前篤入部 cal 機先，將呢嚿嘢。咁我而家讀啦，咁依嘅負 x sin 5x cosine 3x， 然後由0到派。咁等部 cal 機慢慢計啦。咁然後喺呢度啦，我哋睇下 B1 點樣用 A 去 evaluate 先啦。咁首先 A 係等於 2m over 1加 4m 嘅二次乘以1減 e 嘅負派。咁呢個啱啱計嘅答案啦。咁然後 B1 part 啦 ，evaluate 呢嚿嘢。咁首先你見到一個 sin 乘一個 cosine， 咁好明顯。其實真係幾明顯，就要諗到一樣嘢叫做 product true sum。咁通常嚟講，你喺 integral 裏邊有兩個 trigo 乘埋，通常都要諗到呢嚿嘢嘅啦。咁為咗避免浪費時間，我就本身 cap 咗出嚟，咁就唔使嘥咁多時間啦。咁個 table 就喺度嘅。咁我哋揾翻 sin 乘 cosine 係邊個先？咁就係呢個嚟嘅。咁喺呢條 formula 裏邊，我哋會知道 sin A cosine B 就等於1 over 2乘 sin A 加 B 加 sin A 減 B 咁樣嘅 format 嘅。咁然後我哋睇翻呢個，好明顯就代 A 就代 A 等於 5x， 代 B 就等於 3x 啦。咁所以我哋就會一樣寫翻個 integral 出嚟先，抄翻條題目出嚟先。sin 5x cosine 3x dx
咁用一次 sum to product 就會等於product to sum 就會等於0到派 e 嘅負 x 乘以1/2 sin 5x 加 3x 即係8x， 然後再加 sin a 減 b 即係5x 減 3x 啦，即係等於2x 咁樣嘅。咁我哋就會拆到咁樣嘅 format 啦。加1/2由0延到去派 e 嘅負 x sin 2x dx。咁我哋睇翻 A part 啦，佢咁樣嘅 format 㗎嘛，咁其實就係 satisfy。咁下面我哋呢度砌出嚟嘅 format 就啱啱好 satisfy 翻依個嘅 format 啦。咁然後我哋下一步就研究翻代 m 係啲咩入去嘅啫。咁上面係2乘 m 咁樣嘅，咁下面呢個係8，咁我哋就要將佢轉成4，咪2乘4就等於8啦。咁因為上面要乘個2喺出邊嘅，咁下面我哋都要轉翻做乘個2喺出邊咁樣嘅 format。咁例如8，我哋就要轉成2乘4啦。咁我哋就會知道 m 係要代4嘅。咁右邊呢個我哋可以轉成2乘1咁樣嘅 format。咁我哋就知道 m 係要代1嘅。咁我哋再代翻啲數落去 A part 個答案啦。咁 A part 係咁樣嘅。咁首先第一 part 就係2乘4 over 1加4乘4嘅2次啦，再乘1減 e 嘅負派。咁然後第二 part 就係1 over 2乘2乘1 over 1加4乘1嘅2次，1減 e 嘅負派。然後我哋抽個1 over 2同埋1減 e 嘅負派出嚟之後，我哋就會得到撳個 cal 機先。2乘4除1加4嘅3次，咁就等於8 over 65加2除1加4加2 over 5。咁然後再篤翻部 cal 機啦，就係8除65加2除5再除2，就會出到17 over 65 1減 e 嘅負派啦。咁呢個就係我哋撳嘅答案。咁我哋再睇翻啱啱部 cal 機計到啲咩出嚟咯喎？咦？啱啱部 cal 機啱啱 delete 咗個 answer 添，算啦。呢個應該就係正確答案啦。係啦，就應該係大概等於0.25023啦。咁用錯 cal 機 delete 咗個 answer， 咁冇下一個先再演示啦。咁個 answer 應該就大概係咁噶啦。咁呢個係 cal 機應該會出到嘅 answer。咁個正確 answer 應該係咁噶啦。咁如果你想將佢轉做 positive index 嘅話，咁你中意啦。咁然後就去到 B true part 啦，就係 evaluate 下面呢嚿嘢。咁首先上面呢嚿嘢係等於17 over 65 1減 e 嘅負派先啦。咁然後一樣，我哋篤翻部 cal 機，佢究竟係啲咩嚟嘅先？咁篤完之後，我哋就再諗下應該要點樣 evaluate 啦。咁通常 B true part 咁肯定要用翻 B1 part 嘅嘢去做啦。咁我哋要睇下點樣去 relate 翻去 B1 part 啦。咁首先一個係0到派，一個係0到2派。咁好明顯，咁其實可能唔係好明顯啦。但係我哋第一個直覺，咁就有機會係將佢拆成關於啲0到派嘅嘢先，然後再加一啲其他嘅 integral。咁好明顯，次次都好明顯。咁呢度係應該要拆成0到派再加派到2派咁樣嘅 format 先嘅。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第一步係咁拆啦。咁因為要砌翻上面個 range 出嚟，或者砌翻上面嗰嚿嘢出嚟先嘅。咁而且你會發覺個餡其實都一樣嘅。咁直接拆個 range 先都幾正常啦，係咪？咁所以第一步就0到2派 e 嘅負 x sin 5x cosine 3x
dx， 咁拆完個 range 就會變成零到派 e 嘅負 x sin 5x cosine 3x dx 加派到2派 e 嘅負 x sin 5x cosine 3x dx 咁樣噶啦。咁首先前面嗰個我哋就可以直接用翻我哋啱啱做完個答案啦，再加後面嗰個啦，5x cosine 3x dx 咁樣嘅 format 啦。咁然後下一步我哋就要諗下依嚿嘢佢乜水。咁而家我哋有個問題啦，依嚿嘢我哋有冇其他嘅 hints 去 evaluate 呢？咁睇翻 A part， 睇翻 B1 part， 其實係冇咩特別嘅 hints 叫我哋去直接 evaluate 佢嘅。咁所以呢度我哋要諗嘅第二樣嘢就係 substitution 啦。但係而家我哋要 sub 咩嘢？我哋要將佢 sub 成啲乜嘢？就係一個問題嚟嘅。sub 咩？sub 成啲咩？咁然後我哋再睇翻咯喎。咁 A part， 咁你冇可能用翻 A part 依個噶嘛？咁唯一一個嘅方向就係 B1 part 依嚿嘢咯。咁所以我哋而家唯一要諗嘅嘢就係佢可唔可以 sub 成 B1 part 就係零到派 e 嘅負 x sin 5x cosine 3x dx 依嚿嘢啦。咁我哋就要諗下點樣 sub 啦，好明顯。咁首先我哋通常睇 substitution 要觀察兩樣嘢先嘅。第一樣嘢就係裏邊個餡啦，唔識寫。第二樣嘢就係佢哋個 range， 一個零到派，一個係0派到2派。咁我哋睇翻個餡先喎，其實佢哋一樣嘅。咁所以我哋要 highlight 翻個餡係一樣嘅。咁第二個就係個 range 啦。個 range 我哋個即係我哋本身個 integral 係派去到2派，我哋個目標係0去到派。咁呢個叫 x， 咁我 let u 啦。咁呢個係 u， 咁我哋就要諗翻派依度係2派點樣去濕做0到派嘅。咁通常性嚟講，我哋做呢啲都係有兩種方法，一個係直接依嚿嘢經過一啲嘅加減或者派減派，好明顯下面呢個減派，上面嗰個一齊減派，就會變成依個嘅 range。即係我哋第一個會觀察到嘅 substitution 就係 x 減派等於 u， 即係 x 減派等於 u， 咁咪即係 u 等。咁呢個係我哋第一個觀察到嘅 substitution。咁第二種 substitution 係點啊？成日用㗎啦，就係派到2派，首先轉做派到0先，即係 reverse 咗先。然後再成個符號喺出邊變做0到派咁樣嘅 format。咁依嚿嘢我哋應該點轉呢？咁如果你有一個咁呢個係 x， 呢個係 u 啦。咁如果你見到嘅話，可能直接寫到。但係如果你見唔到嘅話，我哋可以睇下有咩規律嘅。咁其實我哋就會發覺 x 加 u 佢加埋係一定等於2派嘅。即係派加派等於2派，2派加0係等於2派。咁所以我哋第二個觀察到嘅 substitution 就係 x 加 u 等於2派，或者你將其中一個 variable 掉去一邊，就係 u 等於2派減 x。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二個會觀察到嘅 substitution。咁我哋而家就要諗下邊個 substitution 先啱㗎咯喎。咁我哋睇翻先啦。咁首先佢個餡係要一樣嘅。
咁我哋諗下將呢嚿嘢塞入去嘅時候會發生啲咩後果咯喎？咁呢嚿嘢應該係 x 等於 u 加派啦。咁首先塞入去 sin、cos 呢啲嘅情況下，咁你加派同減二派呢啲嘅情況都唔會變噶嘛，所以唔使理住。咁我哋主要睇下依嚿嘢先。咁如果我塞 x 等於 u 加派嘅時候，e 嘅負 x 就會變成 e 嘅負 u 乘 e 嘅負派，或者冇跳步啦 ，e 嘅負 u 加派就等於 e 嘅負派乘 e 嘅負 u 咁樣。咦？淨係乘多咗 e 嘅負派喺出邊嘅啫喎。咁呢嚿嘢可以抽翻出嚟噶嘛？如果你做 integral 嘅時候，所以呢個方法其實係 work 嘅。我哋發覺。咁我哋再睇埋第二個 x 等於二派減 u 啦，或者 u 等於二派減 x 啦。咁 e 嘅負 x 就會變成 e 嘅負二派減 u， 就會變成 e 嘅負二派乘 e 嘅 u 啦。咁我哋就會啱啱會發覺你 e 嘅 u 嚟嘅喎，我要 e 嘅負 u 嘅喎。如果濕完之後，我哋要求係唔變啊嘛，即係 e 嘅負 x 轉做 e 嘅負 u， 但係你而家 e 嘅 u 次方嚟嘅喎，咁好明顯呢個方法係唔 work 嘅。咁所以我哋就會得到唯一一個 substitution 嘅方法，就係 x 等於 u 加派啦。咁去到呢步，我哋研究完濕咩之後，我哋就直接濕咗佢先啦。咁我哋啱啱諗出嚟嘅 substitution 就係 let x 等於 u 加派，咁 dx 等於 du， 寫翻啲 range 出嚟先。x 等於派 ，u 等於0 ，x 等於二派 ，u 等於派咁樣，就等於17除65乘1減 e 嘅負派，加由0去到派 e 嘅負 u 加派 sin 5 u 加派 cos 3 u 加派 du 咁樣嘅，咁就會得到17 over 65乘1減 e 嘅負派，加由0 e 去派 e 嘅負派乘 e 嘅負 u， 咁呢個負派抽咗出去先啦，就會變成咁樣 sin 5派加5u。咁我哋就諗下5派加 sin 5派加 theta 係咩啦？係咩嚟㗎啦？咁首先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就係 sin 同 cos 佢個 period 係2派啦，所以我哋會知道 sin 2派加 theta 就會變翻自己嘅 cos 其實一樣嘅啫。咁 sin 5派加 theta 其實係等於 sin 2乘以佢自己 period 2次，再加派加 theta。咁所以呢嚿嘢係唔使理㗎啦，剩低個派加 theta 嘅啫。咁 sin 派加 theta 係咩嚟㗎？畫翻個 sin curve 出嚟咯，90、180，負數嚟嘅喎，就等於負 sin theta 啦。咁 cos 3派加 theta 就等於 cos 2派加派加 theta。咁個2派一樣唔使理㗎啦，剩低個派加 theta。咁一樣畫翻個 cos curve 出嚟。咁我呢啲背唔到嘅就自己畫 curve 啦。咁啱啱好又係負數啦，就會變成負 cos theta。咁所以我哋就會得到 sin 5派加5u du 啦，依嚿嘢就係 sin 5u 負 sin 5u 啦。咁依嚿嘢用翻下面個睇法就係負 cos 3u 嘅。咁所以我哋就寫翻出嚟啦，就變成一樣，就會變成負 sin 5u 負 cos 3u 咁樣啦。咁然後再化簡佢，
EF(u) sin 5u cosine 3u du。咁啱啱好就係 B1 part 個 answer 啦，即係17/65乘1減 EF派。咁所以我哋一樣用翻 B1 個 answer 去抄落去啦，乘以17/65 1減 EF派。咁由抽個17/65出嚟啦，1減 EF派加 EF派減 EF2 派，就等於17/65乘1減 EF2 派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計出嚟嘅答案。我哋再睇翻部 cal 機撳到啲咩出嚟？部 cal 機係 show 到，熄咗添，係 show 到0.26105呢個答案嘅。咁我哋撳翻下面呢個數係咪0.26105啦？乘以1減 EF2 派，啱啱好就係0.26105，嘟咁樣啦。咁我哋就知道我哋個答案係啱嘅啦。咁睇下，如果對比翻我計完之後先再篤機嘅話，其實係快好多嘅。所以我做 definite integral 嘅建議就係篤定機先，唔理3721篤定機先，咁就得㗎啦。然後到 C part 啦，咁 B part 計完就到 C part 啦。咁首先上面個答案係17/65 1減 EF2 派啦。咁下面呢個首先篤機先啦，一樣 integrate cosine natural log x 嘅5次括號sin natural log x 嘅3次括號，然後由 e 嘅-3派除2到 e 嘅派除2咁樣啦。咁篤完啦，咁我哋就諗下點計先啦。咁一樣抄翻條題目先啦。首先-3 派 over 2到 e 嘅派 over 2 cosine natural log x 嘅5次 sin natural log x 嘅3次 dx。咁首先我哋用翻 natural log 嘅嗰個 property 啦，就係將個次方抽翻落嚟 cosine 5 ln x sin 3 ln x 咁樣。咁然後第一步我哋諗下要濕啲咩先咯喎。咁好明顯又好明顯啦。咁都係啦，我哋嘅目標係望翻上面嗰個嚟濕噶嘛。通常嚟講，我哋唔會喺度自己通靈出嚟噶嘛。除咗2024嗰題死人嘢之外，咁我哋睇下有咩hint可以俾到啦。咁首先，我呢度裏邊個餡係 natural log x， 佢係 x 嚟嘅。咁我哋就要將呢嚿嘢變翻做 u 先啦，咁樣先可以對標翻上面呢嚿嘢噶嘛。咁所以我哋第一個步驟，即係我哋第一個會諗到嘅嘢就係 let natural log x 轉翻做 u 先，咁樣就會好睇好多，亦都 fit 翻上面嗰個 format， 由 5x 由 3x 咁樣啦。咁 let natural log x 等於 u， 咁 x 等於 e 嘅 u 次方啦 ，dx 等於 e 嘅 u 次 du。咁 x 等於，咁呢度唔抄 range 啦。咁實質上喺考試其實都係可以唔抄個 range 出嚟嘅。咁但係你要寫得啱啦。如果你驚自己寫唔啱，你都係抄翻一次啦。咁就會變成咁樣嘅 format 啦。cosine 5x cosine 5u sin 3u e 嘅 u 次 du 等於-3 派 over 2到派 over 2 e 嘅 u 次方 cosine 5u sin 3u 啦。咁然後第二步我哋要睇，我哋再對比翻 B2 part 嘅嘢咯喎。咁我哋唔好咁急住，我哋慢慢對比先。一樣裏邊個餡係 5u 3u 咁樣啦。你唔好理出邊嗰個啱唔啱啦，裏邊個餡啱住先㗎啦。而家我哋就
放低佢喺度，唔好理佢住啦。咁我哋睇翻前面 e to the power 嗰個咯喎，上面係 e 嘅負 x， 下面係 e 嘅 u 次方。咁好明顯，呢兩個係唔一樣噶啦，係 fit 唔到噶啦。咁我要將呢個變成呢個噶咯喎。咁第二步，我哋諗嘅 substitution 就係要將 e 嘅 u 次變成 e 嘅負 u 次啦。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二個目標。咁究竟要 sub 咩呢？咁冇嘢好講，直接 sub u 等於負 v 咯。呢個係最直接嘅方法啦。咁 du 就等於負 dv， 等於3 pi over 2到負 pi over 2啦。e 嘅負 v cosine 5負 v sin 3嘅負 v 負 dv 就等於，咁呢個負號劈翻出去就等於負 pi over 2到3 pi over 2啦。e 嘅負 v cosine 5v 負 sin 3v， 咁呢個負號劈翻出去咧一樣。咁 dv， 咁第二步嚟到呢度啦。咁我哋又對比翻一次我哋要做嘅嘢，我哋要砌嘅嗰個 integral， 即係我哋個目標啦。咁我喺度抄算啦，就0到2 pi e 嘅負 x cosine sin 5x cosine 3x dx。咁我哋又對比翻一次咯喎。首先睇個餡先 ，cosine 變 sin，sin 變 cosine。咁最直接嘅一個諗法就係 pi over 2加減啦。咁然後我哋再睇翻個 range 啦，一個係負 pi over 2到3 pi over 2，一個係0到2 pi。咁喺呢度嚟講，最直接會睇到嘅嘢 substitution 就係你上下一齊加個 pi over 2，咁就係 x 加 pi over 2等於 u 啦。咁呢個係最直接嘅睇法。咁我哋就要試一次先啦。試完唔啱，再換另外一個。咁 integration 就係咁做噶啦。咁就係 let x 加 pi over 2等於，或者 v 加 pi over 2等於 w 啦。dv 等於 dw。咁會得到負0到2 pi e 嘅負 w 減 pi over 2 cosine 5 w 減 pi over 2 sin 3 w 減 pi over 2 dw。咁就得到負0到2 pi e 嘅負 w 乘 e 嘅 pi over 2。咁呢個 pi over 2一樣抽出嚟啦。cosine 負5 pi over 2加 w sin 負3 pi over 2加 w 2加 w dw 咁樣啦。咁然後一樣，我哋研究翻 cosine 同 sin 會變咗啲咩先啦。咁首先 cosine 負5 pi over 2加 w 就等於 cosine 負2 pi 係咪啊？再減pi over 2加 w。咁前面都講過啦，見到2 pi 呢啲就唔使理佢嘅，咁會剩低依嚿嘢嘅啫。所以咁然後我通常習慣嘅做法係會將佢變翻做 pi over 2加減 w 咁樣嘅 format。我唔中意見到負 pi over 2嘅，咁所以我就會咁樣做啦。抽個符號出嚟 pi over 2減 w。咁我哋就知道 cosine 負 theta 就等於 cosine theta 噶嘛。咁所以個負就唔使理噶啦。咁佢就會變成 sin w 噶啦，直接。上面係5w 啦，抄漏咗，因為係3w。咁 sin 嗰個 case 其實一樣嘅啫。咁 sin 負3 pi over 2加 3w 就等於 sin 負 pi， 或者呢度寫個負2 pi 啦。然後再因
因為負2派係負4派 over 2啊嘛，咁我哋就加翻個派 over 2，加 3w 咁樣。咁我哋就會計到佢係等於 sin pi over 2加 3w。咁 sin pi over 2加一樣嘢唔會變嘅，就變翻做 sin 3w 嘅啫。cos 3w， 即係佢正負號唔會變，所以然後因為加 pi over 2，所以就會 sin 變 cos， 咁所以就最尾會變咗個 cos 3w 啦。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呢嚿嘢佢係 sin w 或者 sin 5w 啦。呢嚿嘢佢係 cos 3w 咁樣嘅啦。咁然後啱啱好再望翻 B1 part 呢嚿嘢，呢兩個已經係一樣噶啦。咁我哋個目標就完成咗啦。咁然後再抄翻個答案落去，17 over 65，一減 e 嘅負2派，咁就會等於17 over 65。咁呢度會成個 e 嘅 pi over 2落入去嘅，就會變咗做負 e 嘅 pi over 2加 e 嘅負2派加 pi over 2，負2加1除2加 e 嘅負3 pi over 2，咁調翻轉啦，就會變成 e 嘅負3 pi over 2減 e 嘅 pi over 2咁樣嘅。咁呢個就係我計到個答案啦。咁然後再望翻部 cal 機，佢呢嚿嘢係負1.255775咁樣嘅。咁我哋再撳翻機，我哋呢個數係咩嚟嘅先 ？e 嘅負3 pi 除2減 e 嘅 pi 除2乘17除65。啱啱好又係等於負1.25775咁樣噶啦。咁所以我哋就計到我哋想要個答案啦。咁呢題就係咁多嘅啫。咁可能你會見到網上面或者 YouTube 有其他人解卷片，就係教你慢慢拆，然後直接一步做 substitution。咁如果你覺得嗰個嘢係即係嗰個諗法係會簡單啲嘅話，係得嘅。但係如果你覺得哇咁樣通靈出嚟咁嘅款嘅，咁我就比較建議你試下我呢種方法，即係一步一步咁濕。有咩睇唔妥佢就濕咩先。例如第一步兩個裏邊都係有 natural log x 嘅，咁我睇唔妥佢咁咪直接濕咗佢先咯。然後第二步，呢個 e 嘅 u 次方 compare 上面 e 嘅負咩次方咁樣。咁第二步我哋比較直觀啲，有個諗法就係 u 等於負 v 咁樣嘅 substitution 啦。咁由第三步又係 compare 翻，其實做 substitution 最主要都係做一個 comparison 嘅啫，就係慢慢去比較，睇下佢有啲咩係唔同。通常都係 focus 喺裏邊個餡同埋個 range 有咩唔同嘅啫。咁呢條片就係咁多啦。